好啦噃又嚟到講聖經嘅時候啦。又提一提啦。又係我又專對住嗰啲唔係好時時睇聖經啊，或者係又唔喺教會活動嘅人咧，就傳達信息嘅。咁你見到我款都係啲叫咩書生係嘛都係噶啦因為咧我就係 data scientist 嚟嘅即係數據科學家我做 AI 嘅。所以咧你可以話我聰明嘅我係對待即係聖經咧，同對待我啲數據係一樣嘅你見到我點樣對付聖經咧，你都知道我係個咩人嚟噶啦，係啦，即係查根問底你冇即係你唔合理嘅，咁冇理由信得落係咪咁我讀咗咁耐。佢全部都係合理嘅喎，只不過你睇唔明啫喎，就好似我做嗰啲數據咁樣一樣，係啦。咁所以咧呢個我嘅強項我識咗就可以同人分享嘅喎，係啦。今日咁當然啦，又係今日睇下同主個旅程咩啦。上回就講到就係耶穌又用翻登山寶訓嗰段説話。我唔知啦，嗰段係登山寶訓啦，還是係佢喺另外一場景用翻同一句説話講。不過咧，佢嗰個記錄嘅方式有少少唔一樣，而嗰個 punchline 到最後個 conclusion 都有少少唔一樣。不過都唔係好重要主要個信息就係即係先尋他的國係啦，我們需用嘅東西都要加給俾我哋咁咧就。有人會覺得好神怪，哇咁就得㗎啦！天跌個麵包落嚟咁樣，咁其實咁係有呢啲咁樣嘅超自然嘅神蹟嘅，係有嘅即係我諗我都經歷過一啲咁但係如果你話喺一般人嚟講咧，你點樣理解咧？就係即係教人捉魚係啦。咁咧，當你想幫人咧，就唔好俾條魚佢。咁當然啦，佢餓到攤喺度，咁你俾條魚梗係應該嘅。即係主要咧，就你話去幫人哋話俾就算你話捐助又好咩都好咧，其實呢種方式咧係好，不過咧更好嘅方式咧就係教曉佢點樣去捉魚係啦，反而就係等佢自己自發係啦，咁然後自己照顧自己，咁先至係真正幫人嘅。咁所以咧就先求他的國嘅意思，即係 well 咁你就唔好直接俾嘢佢，等佢去揾好啦。咁但係點解嗰個人你唔幫佢，佢揾唔到？因為佢懵丙啊嘛，盲嘅咁即係兩頭中係啦，好似盲毛咁亂頭中咁梗係揾唔到食啦。咁所以喺我哋話提醒所有人先求他的國嗱，佢嘅國。即係無限大啦包括我哋嘅生活健康出入飲食衣食，全部包羅萬有係啦，即係變咗一個國咁嘅意思啦，係啦，即係你所有需要，你人生所有嘅東西都喺裏邊，所以咧用個國字係十分好嘅唔係淨係講一樣嘢，唔係淨止揾食咁簡單，仲有健康咧，係咪夫妻關係咧，係咪？家庭關係咧，係咪仲有好多嘢噶嘛，包羅萬有，咁成個總括就叫做神國係啦。咁你就先求他的國先係啦，搞清楚，然後咧就揾到食啦或者揾到魚捉啦OK 就係咁樣好咯。咁講完呢番話咧，就嚟到呢一度咧就講到即係其實耶穌咧不斷即係喺路加福音一路記就話佢一路喺度講嘅喎佢冇停嘅，即係講完頭先上面我講嘅嘢之後咧，佢繼續喺度講嘢嘅喎咁講啲咩咧？咁聽一聽啦呗好，咁佢讀一讀俾大家聽啦咁就話你們咧個腰裏咧就要束上帶，哇執正啲啦，係咪燈也要點着自己咧就好似個僕人係好似個僕人唔係僕人，等候主人從婚宴的筵席上咧就回來。咁他來到敲門嗰時候咧，就立即給他開門。哇！主人嚟到見到啲僕人警醒咧，啲僕人就有福啦
我實在告訴你們喎，主人就必叫他們坐席，哇！自己束上腰帶啊，進前侍候他們。好，或者啊，就係二更天嚟，或者係三更天嚟啊，看見僕人這樣咧，呢個僕人就有福啦喎。咁啊，家主咧若知道咧賊什麼時候到，咁啊，梗係必警醒啦，不容賊就刮透呢個房屋，係啦，這是你們知道的，你們也要預備，因為咧你們想不到的時候，人子就到來了。咁啊，彼得就講咯，哎呀，主啊，這個比喻是為我們說的咧，咁樣啊。咁啊，還是為眾人呢？咁樣咁啊，主就説啦，哇，誰是那忠心有見識嘅管家咯？嚇，主人派他管理家裏的人，按時分糧給他們呢？啊，咁啊，主人來到見到僕人這樣行，啊，這個僕人就有福了。我實在告訴你們啊，主人要派他管理一切所有的。那僕人若心裏説，哇！我嘅主人就必來得遲啊，就動手打僕人和使女，並且吃喝醉酒啊！在他想不到嘅日子，就不知道嘅時辰啊，這個僕人的主人就要來啦，重重地處置他，定他和不忠心嘅人同罪喎。咁就僕人知道主人嘅意思，卻不預備，又不順從他嘅意思行，這個僕人就必多受責打。唯有那個不知道的做了當受責打的事，就必少受責打，因為多給誰的，就向誰多取；多託誰的就向誰多要啊。好啦，咁就又係啦呢啲古文嚟嘅咁啊甩咳啲咁啊，亦都我又讀得差OK，咁啊，其實最後嗰句係最緊要嘅，係啦，就係多給誰就向誰多取，多託誰就向誰多要呢個其實係呢段最尾嗰句咧，就係嗰個 punchline 啦，重點嚟嘅噃。好啦，究竟佢講乜嘢咧？咁樣咩又束腰又係咩僕人又要點燈究竟係咩回事咧？咁好快咁樣同大家交代下啦咁然後將嗰個主要嗰個信息就最尾即係提點出嚟啦咁佢就束上腰帶，喂，佢話用僕人嘅喎咁僕人嘅心態係啦，咁就佢話束上腰咁執正啦，好似你去食飯，咁你冇嚟個 waiter 着到即係爛溶溶噶嘛，係咪？梗係着好西裝咁然後接待啲客人噶嘛，仲要點埋燈因為唔係瞓覺你冇見到啲侍應坐喺度發眼瞓嘅，話如果你見到你快啲走啦，嗰間嘢都唔食得噶啦，嗰間嘢。好啦，咁就係要等候主人喺婚宴翻嚟咁就話敲門嗰時候咧，你要立即開門，係啦。究竟佢講乜嘢咧？咁樣。咁嗱，上次我用捉魚嚟用一個比喻好似教人去捉魚係啦咁樣。咁僕人心態，咁即係話咧，學捉魚嘅僕人係啦。係即係話你喺度學緊捉魚嘛，人哋教緊你去捉魚嘛，係嘛？咁你要話咁個僕人心態喎？點解咧？即係話究竟啲魚點捉咧？嗱，老實講，我試過釣魚嘅咁我都係好彩咁釣過一兩條大魚，但係你真正嘅學問我真係唔係好識嘅，係啦。咁所以咧尤其是即係話你頭先我講到啦，我做 AI 噶嘛，咁即係人工智能咁咁我哋好需要極多嘅靈感，咁我哋先知點樣解決即係嗰啲技術問題噶嘛，係咯。所以咧啲靈感幾時嚟咧？喂，你唔預備好靈感到，你都係冇咗件事嘅喎，係嘛？咁所以咧，如果你係即係喺我哋即係做技術嘅人嚟講嘅話咧，我哋要幾時都要預備好我哋嘅心態嗱，呢度就講到話係僕人嘅心態即係嗱，呢度係用主僕嚟去代表呢個關係，
咁咧聖經用好多唔同嘅關係咧嚟代表啊神嘅性格。不過喺呢一度咧，佢用主僕嚟做，即係講解一件事就係，喂，你要預備好，要預備，根本就係要你預備，即係唔好時時懶閒啊，可以 hea 下 hea 下咁樣，咁你 hea 下 hea 下，你點樣做得好嘅 AI 咧？咁啊靈感到你要即刻要做咯，你唔可以等啊嘛，係嘛？咁呢啲咁嘅徒弟，你收唔收啊？你肯定唔收佢，嘥氣啊！真係，你教佢都真係嘥時間。OK， 好咁啊，即係要唔可以 hea。OK， 咁啊，主人嚟到佢話要警醒啊嘛。其實呢個警醒就係成個即係呢一上面提醒嘅嘢，就話要警醒，咁就有福啦。因為咧靈感一到，哇喺即刻 get 到，即刻做係啦。咁啊，佢頭先嚇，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啦啊。咁啊，我時時打太極咧都有靈感嘅。佢一嚟咧，我就好似明咗啲嘢咁樣噶啦。一明咧，然後試得咗喎，咁就下一步係咩？咪教你哋咯，係啦。呢個就係我做人師傅嘅心態啊。咁啊，但係最妙就咩咧？最妙係咩咧？咁我發現好奇怪。佢話咧，如果你係咁樣嘅話咧，警醒啊！一嚟到即刻開門。佢話咩啊？佢話主人必叫你坐席啊！咦？唔係做僕人咩？點解坐喺上邊啊？仲係個主人自己束上帶啊！進前侍候他們。哇！呢個乜嘢道理啊？呢個就咩咧？我咁解你好容易明啊！徒弟做嘅事，師傅一樣做。原來師傅唔係高高在上嘅噃。喺呢度嘅師傅啊，唔係高高在上。而呢個師傅咧教啲徒弟咧係以身作則嘅。佢叫得你做，佢自己都會做。咁樣先至係真真正正嘅好師傅啦。係啦，咁即係話咧我叫你練嗰啲嘢咧，我自己都要練。我唔可以淨係叫你練，自己唔練。或者調翻轉頭講，你教仔女都一樣，係咪？你叫啲仔女要唔好要誠實咁樣，咁你冇理由喺佢面前講大話呃人係嘛？啲細路一睇就知道你講一套做一套噶啦噃。咁所以咧係啦，嗱呢度就係以身作則。所以咧頭先用主僕嚟講咧，其實去到呢個位，佢已經變成師徒咯噃，係咪咧？係咪好有意思咧？聖經好咯，再睇埋落去仲有意思。咁啊，下次再講到就話咁當然佢又講到咧有賊入嚟啦。咁其實嗰個都係比喻嚟嘅，仍然之係話，喂，我話俾你聽個賊會嚟，你梗係會警醒啦，係嘛？但係我唔話俾你聽嗰時，哇，咁你就要時時都要警醒咯喎，即係呢個講就話你意想不到嗰時，人子就到啦咁樣，即係話，喂，要醒目先得㗎，係嘛？即係話你幾時都要醒目，係啦，咁就即係如果即係人都實講，我諗我都係醒目嘅咁就即係一個禮拜返足5日工，係咪都唔知幾多時候啦我喺度時時睇住啲數目字，係咪咁我要計數㗎嘛又要諗究竟點樣解決嗰啲問題咧即係點樣用 AI 嚟做賺錢咧咁樣咁你要醒目先得㗎噃，係咁到靈感到你又唔預備，咁上帝都幫唔到你啦，係咪？好咁樣咧呢度就繼續嚟咯喎彼得講嗰句説話，你就知道彼得係醒目嘅點解咁講咧佢話主這比喻係為我們說的嘛咁樣咁問佢喎耶穌都冇講到嗰個係比喻，但係彼得一聽已經知道係比喻咯喎，哇！大家聽嗰時有冇留心啊？係你有冇預備你冇預備上帝要益你都益唔到啦，係咪？好啦，咁所以咧彼得係醒目嘅，哇！一聽就知道有料到，不過咧佢就唔係好明，係啦，咁所以咧佢問一問主又好奇怪喎問親咧主都答佢嘅，咁調翻轉頭，你嘅禱告上帝有冇答你其實佢有答嘅喎，但係可能你冇留心咋你唔好怪上帝唔聽你禱告係你唔留心聽上帝嘅答案啫。好啦，佢就話佢話忠心有見識嘅管家咯喎，咦？
乜搖身一變由僕人變成管家啊？咦，係喎，佢又用另外一種比喻嚟表達我哋嘅職責咯喎。咁啊，佢話啲主人派他去管理家裏嘅人喎。咦，點解？咁嗰啲人點解你揾你去管其他人呢？啊，好簡單啦，即係話你叻過其他人咯。咁其他要人管，咁啊你去管人。哇，即係人上人咯喎，係嘛？點解你會人上人？因為你聽話，因為你聽得到。咁你醒目，主人話俾你聽，嗱你咁做，嗱你就可以搞到佢哋個個開開心心、揼揼掂咁樣。咁你跟嘅咁咪一家和睦，係咪？公司亦都好開心，所有同事都覺得，你 number one， 係咪好嘢咧？係嘛？咁但係你要進取啲先喎，嚇，因為點解咧？佢進取嘅方法好簡單，警醒、醒目啊！上帝有乜嘢即係正嘢，你即刻 get 到，即刻做，咁啲人就自然跟你噶咯。嗱，另外嗰個人咧就衰啦，做咩咧？話即係話咧不務正業。係啦，哈哈霸霸，哇！呢啲嘢抵打啦，係咪啊？好啦，咁就想再加多樣嘢嚇，其實翻上去啊，即係跳咗少少，唔緊要。佢話除咗你有福之外，可以幫手去即係同即係去管理其他人啊嘛。咁即係話你係可以做人 manager 嘅。你叻過佢哋你可以教佢哋點做添咁啊，然後你揾到翻嚟，亦都同佢分呢件係好事，即係捉到魚下邊嗰句靚嘢正嘢。佢話要除咗即係告訴佢話實在再告訴你主人要派你管理一切所有嘅。哇喂，我管一個細嘅 team 嘅啫喎，而家你叫我管晒所有人啊，咁咪即係做 CEO 嗱。就係咁解啦，唔係淨止捉魚啊，金雲，即係話咧海上面嗰啲嘢，你捉乜嘢都捉到，係啦連埋鮑魚都捉埋，哇 number one 係啦，學埋點都捉鮑魚，咁所以即係話即係你嘅能力越高，咁你個責任就越高嘞噃，因為咧好多人都睇住你食飯噶啦嘛，係咪？喂，其實乜都唔使做，淨係做一樣嘢，警醒啫，醒目咁就得啦，all right。好咯喎，咁當然啦，即係嗰個哈哈霸霸嗰個即係聖經講就話，同嗰啲不忠心嘅人同罪，咁基本上嗰個人都唔忠心啦，上帝俾咗啲好嘢你都冇好好去用，咁呢啲就唔忠心噶咯喎，咁你要諗一諗啦，上帝俾咗啲咩你有冇好好地去用啊？嗱呢句説話咧，通常都係父母同啲仔女講嘅，嗱。我俾咗咁多錢你供起佢讀書，哇！你老 hea 又唔讀書考試又低分，哎呀真係心都噏埋。嗱，上帝俾咗啲咩好嘢我哋咁我哋有冇好好地用即係有口話自己個仔即係有冇話埋俾自己聽？上帝俾咗嘢，你有冇好好地去用咁樣？好啦喎咁就話，不過咁上帝都好嘅，即係嗰啲知道又唔做嗰啲咧，即係抵打啦，係咪但係唔知嗰啲咧都要受責，係啦，因為 well 咁雖然不知者不罪，咁但係 well 俾咗啲好嘢你，哇！你咁聰明，點解你唔去嚟幫下其他人點解你自己 hea 喺度咧？係啦，咁所以咧到最後嗰句就話即係多給誰嘅就誰多取多託誰嘅就誰多要咁樣。係啦，咁簡單啲嚟講，中國人有句説話就話：天生我材又必有用，係啦。但係冇嘅冇所謂因為可以求翻嚟，記唔記得啊？話先求他的國啊嘛，呢啲嘢都要俾你，所以咧，哇！上帝幾好，成個倉庫打開嘅，你叫乜都要有。不過咁你要醒目，你求嗰啲嘢，你又唔醒目，上帝想幫你都幫唔到。好啦。咁所以咧呢段經文咧其實都唔係太難明，不過有幾個要點提一提咧，原來咁樣睇咧就容易明嘅咁就即係正如我話齋啦，其實即係喺呢度我都教咗咁多年太極，其實我啲好多嘢學翻嚟，除咗喺頭1、2年喺師傅度學咗啲基本同埋佢都好有心去教我哋嘅咁我就學咗啲啦
咁啊，其實都唔夠嘅啊，係我要教人啊，我教咗咁多年，即係因為我教人，我先知，咦，原來有啲嘢有我慢慢學嘅，咁嗰啲嘢係從邊度嚟嘅咧？有上帝嚟嘅，因為冇人教我，你點會無啦啦會知咧？而且仲係有啲係靈感嚟嘅，係好明顯係靈感嚟嘅，要醒目係啦。咁所以咧，我今日係特別醒目嘅。OK， 好，咁就另外一種 case 咧，就係你如果你學咗啊，即係好似啊，即係我個仔啊，即係學咗鋼琴，佢唔再練咧，生鏽，原本識都變咗唔識啊。咁啊，即係呢個亦都係即係同經文好大關係啦。咁其實當我哋學咗太極啊，即係我都同大家講，我預你會去教人嘅喎，啊，你唔好淨係留翻俾自己用，你要教人先得嘅喎。你唔教咧啊教人咧就教學相長，你教嗰個有益處，自己有益處，幫到自己幫到人，何樂而不為咧？係咪？嗱，呢個就係愛人如己嘅道理啦。嗱，天國就係咁樣嘅地方，咁所以你能夠嚟到天國，哇，真係十分好啊，因為互相大家都關顧嚇，有咩問題大家一齊嚟幫你啊，咁你亦都走去幫人，呢啲先至係好嘅地方啊嘛，係咪？咁係咪呢個社會都應該係咁嘅咧？係啦，咁啊請為呢個社會大家祈禱啦啊！呢個唔淨止係國家，而家成個世界都喺度亂糟糟啊！我哋都應該為呢個祈禱。咁啊，祈完禱之後，記住要醒目。究竟上帝同你講乜嘢？佢講乜，你即做。哇！咁就利己利人啊！好，咁啊，願今日嘅信息就祝福大家咯。OK，下次再見，拜拜。